Hello，我係723啊。今期講一講呢，我細個嗰陣遇到嘅奇人奇事啦。其實大家多多少少呢，都會喺細個嗰陣呢，就會遇到一啲所謂叫做呢童年陰影嘅事啊。咁好多大人呢，都唔知道佢哋認為係理所當然嘅一啲行為啊，係會影響到一個小朋友嘅性格啦，甚至係以後嘅人生價值觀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嚟分享一下喺我細個嗰陣呢，遇到嘅奇人奇事啦。咁喺好耐之前呢，大約喺我返小學嘅時候到啦。咁我哋嗰陣係返全日制嘅，咁晏晝就會訂飯啦。而個班主任呢，就會同我哋一齊喺個班房入面食嘅。咁我哋個班主任呢，係會管人嚟食飯嘅。咁啊規定咗我哋一定要食晒啲菜啦，同埋唔准食好少嘅飯。咁食完之後呢，要俾佢 check 一次，先俾我哋掉個飯盒嘅。咁我細個嗰陣呢，其實仲會食菜嘅，因為屋企都有煮啦，咁屋企有食。但係飯箱啲菜呢，係兩回事嚟噶，嗰陣味呢，係又縮又難食又臭啦，即係見到呢都唔開胃噶。咁你諗下喎，你仲要日日食喎，因為嗰陣啲飯箱呢，會整到好似好健康咁樣嘅，即係乜嘢餐呢，點都會有一盤菜喺入面嘅，真係非常之難頂啊！咁喺老師嘅威逼之下呢，咁我日日都要食住啲好鬼難食嘅菜啦。咁有一日啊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，諗到仲要食菜嗰陣呢，諗到睇想嘔啦。咁我同老師講，但係冇用噶，因為我試過呢，而佢只係覺得我係好挑食啦，仲同我講啲菜其實唔難食噶，其實你可以噶咁樣。咁我心諗，喂，你嗰盒飯啊自己煮噶嘛，梗係唔難食啦。我哋嗰盒飯箱啲飯，你應該搵個老師試下先得。但係細個我呢，就邊可以咁樣做啊？只可以聽聽話話。先奇啊！咁於是乎呢，我就偷偷地咧將啲菜就放喺啲飯下面，然後呢，就壓平啲菜，跟住放啲飯喺上面，再壓平啲飯，再塞啲菜入去，有咁多塞咁多，呢個簡稱叫瞞天過海大法。咁有時候呢啲飯太多呢，佢就唔俾掉噶嘛。咁呢個時候點算呢？呢個時候呢，就要用呢個紙巾大法。咁啊首先喺褲袋喺裙袋度拎出一張 Tempo 紙巾。點解呢？因為呢隻係厚身啲嘅，聽說有4層噶。然後呢，就塞啲飯，然後塞啲菜入去。等倒咗個飯盒之後呢，就再拎個菜包，呢個紙巾包掉去廁所個垃圾桶入面。咁呢，就唔會俾我哋嘅班主任發現啦。咁又俾我成功咗喎，我終於又唔使食呢啲好鬼難食嘅菜啦。不過呢件事之後呢，令我非常之唔中意食菜啊。咁我諗呢，除咗個飯箱要改善下啲菜嘅味道之外呢，啲老師都唔應該一味咁樣逼啲學生啦。有時候呢，逼係冇用嘅，唔單止冇用啊，仲有可能令到個小朋友呢，就好似我咁樣啦，走埋啲歧道。依家諗翻其實都幾好笑嘅。咁原本呢，就以為呢，上咗中學之後就會少啲奇人奇事啦，但係可惜呢，係冇嘅。咁睇嚟呢，我喺好耐之前就係一個非洲人嚟噶啦。咁喺中學嗰時呢，我哋有一個男嘅級主任啊，咁佢就會定期嚟班課突擊檢查啦，就嚟檢查你嗰啲儀容嘅，咁要我哋將啲手伸晒喺台面度，咁啊檢查我哋有冇剪指甲啦，檢查頭髮嘅長度啦，同埋你有冇着底衫嘅。咁如果你唔達標嘅話呢，就會俾人記違規。咁好似記夠唔知3次定5次呢，就會記過嘅。咁呢個老師好勁啊，佢就隨身咧帶住把鉸剪。如果你個頭髮太長呢，就會叫你出嚟嗰個黑板前面當場剪咗你頭髮佢嘅。嗰個女真係好少少嘅，咁你可以用嗰啲夾呢，即係嗰啲黑色嗰啲夾起頭髮噶嘛。咁最多只係指甲俾人捉嘅啫。但係呢啲老師要人呢將啲指甲剪到好短嘅，係短到係完全係條白邊係冇嘅，睇唔到嘅。咁先唔論呢，其實咁樣剪法呢係會好鬼死痛嘅，同埋呢會好多唔方便。例如你開唔到罐頭同埋罐裝嘅任何嘢，你都開唔到嘅。但係呢，我再諗深一層呢，其實剪指甲呢同你個學業呢係有咩關係呢？唔通你個指甲長啲呢會揸唔到支筆嘅？咁我因為呢成日都唔記得咗要剪指甲呢而 GG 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帶呢個指甲鉗翻學校嘅。咁收到風啦，要檢查嗰陣呢，就用神一般嘅速度，非常之快速咁剪指甲。咁好彩呢件事呢，只係持續咗1年。咁之後呢，因為個級主任就唔同咗啦，所以就唔使再檢查指甲，真係恭喜我啊！咁你以為呢啲奇人奇事咁就冇晒，
錯。喺我初中嗰陣，我哋有個數學老師，我哋叫佢做回魂丁，因為佢上堂嗰陣呢，佢拎個釘出嚟啊，即係殘酷一丁嗰隻啊！死啦！依家仲有冇人知道殘酷一丁係咩嚟噶？咁總之呢，佢就好中意敲嗰個鐘嘅，仲定咗啲好奇怪嘅規則，例如話就敲幾多下，敲一下呢，就要我哋停低，敲3下呢，又唔知要點樣啦。咁一堂就會不停咁敲，不停咁敲，敲好多次嘅。你當依家係訓練狗隻咩，老師？咁一開始都有啲同學仔會跟嘅，但係因為佢實在敲太多次啦，之後就冇人理佢啦。咁開頭佢都幾堅持咧，一定要用呢個垃圾。開頭佢都幾堅持，一定要用呢個釘嘅。第一個學期之後呢，佢就冇再用啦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咁之後呢，仲有一個好有個性嘅美術老師，咁我哋就叫做陶陶老師啦。咁美術堂呢，好多時候呢都係畫一啲水彩，咁啊裝下水，倒下水，畫下畫，有一堂噶啦。咁我好記得呢，有一次上堂嗰陣呢，就派翻啲水彩畫嗰啲功課俾我哋啦。咁啊陶陶老師就好嬲嬲思密達，就一嘢呢將成沓畫，即係成班嘅畫掉落地下，然後勁大聲鬧我哋交啲咩垃圾俾佢。哇！交啲咁嘅嘢俾佢，不如唔好鬼交啦。咁我哋嗰下呢，真係 O 晒嘴嘅。跟住大家就喺地下度執翻自己嘅作品啦。然後呢，我翻到個座位度啦，就拎翻自己幅畫，跟住掀去後面睇一睇。其實個分呢都算係唔錯嘅，不過呢，一樣都係俾陶陶老師一嘢掉咗落地下。咁而家諗翻起呢，我真係唔知陶陶老師個老師呢，呢個位係點樣拎翻嚟嘅。咁呢件事呢，雖然對我就冇乜影響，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好在意，因為成班都俾人抌嘅啦，咁就算啦。咁我當陶陶老師係非常之嬲啊，更年期咁樣啦。但係呢，其實每個小朋友嘅承受能力呢都唔一樣嘅。咁最弊乜嘢啊？係以上嘅所有事情啊，除咗小學嗰件事之外，係全部都係發生喺同一間學校入面嘅。咁究竟係運氣太差，定係呢個情況，即係個現況就係咁樣呢？咁我就唔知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啲咩奇人奇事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都可以下面留言分享噶。咁我好期待大家會有啲咩奇怪嘅事件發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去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有咩題材想我做嘅話呢，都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嘅。好啦，大家拜拜。